日天氣非常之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黃仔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又會揸1個半鐘頭車過古宇利島啊！而家真見，由於我哋去古宇利島嘅途中呢，其實呢，我哋就會經過萬座毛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會決定去咗萬座毛先，然後再去古宇利島啦。揸咗1個鐘頭車鬆少少咧，就嚟到呢一個指定名勝萬座毛。呢個就係新起嘅商場仔啊！咁最主要我哋都係去揾個象鼻，而家就揾咗個象鼻，然後先再過古宇利島啊！睇個象鼻咧，佢就要俾100 yen 嘅，去買就得噶啦。去買飛先。OK。呢個就係琉球服、琉球裝嘅體驗。如果有小朋友可以過嚟着咯，大人好似好奇怪嘅。你睇下，哇！好震撼喎！呢個萬座毛，見到下面啲珊瑚。我哋嚟到萬座毛啦，好震撼啊！好多人啊，但係有冇聽到嗰啲聲？等我唞一啖先。嚟到呢個象鼻嘅萬象毛，萬象毛。佢嗰啲水咧，附近啲水咧清到咧，可以見到下邊嗰啲珊瑚石。嗰啲珊瑚石咧係綠色，好正。但係佢而家咧呢個色咧，佢唔係完全綠色啊！如果你夏天嚟到咧，呢個象咧成個都係綠色㗎。佢而家得翻一半咧係綠色嘅啫。咁如果夏天過嚟嘅朋友咧，就可以見到佢翠綠嘅綠，即係嗰個草皮喺上邊，即係好似有件衫喺上邊咁。好，萬座毛咧就睇完啦。依家就出發去古宇利島。咁車程大概1個鐘頭鬆少少，咁就會到古宇利島㗎啦。咁就 Let's go 即刻出發 ，Yes！ 嚟到呢個地方呢，就係古宇利大橋之前嘅直路，咁好多車呢就會泊咗喺側邊呢影相嘅，更加呢有人跑過馬路影相嘅，唔係好建議嘅呢個行為。咁點解呢？其實因為佢前少少嘅位置呢，就會有個停車場啦，俾你泊低架車之後呢，就慢慢影，好似我咁，睇下幾安全。而且個景你睇下幾靚。嚟到古宇利島嘅第一站，食海膽蓋飯，好似話好出名，超靚喎，好勁，好似識發光咁，靚到，唔知有冇食啊？試下呢個先，都 OK 嘅。呢個鹹啲喎，啲海膽。試下落咗個青檸汁先。講唔到嘢，好味，好甘喎呢個海膽，佢唔係我哋嗰日喺市場食嗰啲海膽嚟，勁大條咯。呢個係咩？試下先，涼粉啊，咁硬。OK 啊。好硬。涼粉嚟㗎，得硬咁多嘅咩？硬版嚟㗎。唔係喎，咖啡膏喎，有咖啡味。咖啡膏，你係咪飽啊？飽啦，咁俾我食咧。食完，而家又出發去海洋塔。揸咗幾分鐘就到啦，海洋塔，古宇利海洋塔。日文嚟嘅，唔識睇。佢喺上邊就有啲車位啦，俾你泊啦。如果滿咗唔緊要喎，滿咗其實下邊咧都會有車位嘅喎。咁佢呢度車位都算充足嘅。攞一個咁嘅地標嘅，比較似邊度啊？大家覺唔覺得？有啲似荷里活啊，似唔似啊？好似嘅。我哋嘅停車場就喺呢一個位置啦。但其實下邊都仲有個停車場。塔就係呢一中間嘅，然後其他咧就有啲 cafe 啊喺附近咯，咁就即刻出發啦！我哋要坐安全車上去。而家坐一個無人駕駛嘅車啊，全程就係架車自己喺度喐噶啦，有啲細路仔喺度玩嘅，其實呢個即係扮下揸車咁咯，但架車自己喐，係啊，部車就自己喐。有路軌行。
行到去都甩晒色㗎啦，嗰啲綠色。上車之前咧，逼你影咗張相嘅，然後咧我估計咧落車咧就會問你買唔買。大概嗰張相都估到幾多錢到㗎啦，應該要70蚊港幣到啊，因為我哋已經買咗一張。我哋琴日已經喺水族館買一張，但係水族館嗰張係幾靚嘅，我自己覺得。你覺唔覺得？係嗰張 OK 嘅，係啦，嗰張 OK 我哋先買嘅。但係呢一張咧，我覺得就因為冇人揸機嘅，佢就咁喺度即係 set 嗰個 cam 咧，即係 set 咗個相機咧，就咁喺度買嘅啫。哇！出邊個景都好靚下喎，大佬。呢個位係見到對面嗰個島乜他島啊？唔係記咗已經。對面嗰個島同埋古宇利島咧連埋咗一齊。有賺錢嘅時間。係呢部相機，綠色呢部。到啦我哋。我知啦，咁啊到咗啦，我哋唔要張相即刻黑面，我都俾咗錢入場啦。用全部貝殼砌咗個心心出嚟，情人節送俾你好嘛？你送包包俾我。哇！睇下幾冇情趣呢條。展望台有2、3、4樓，可以俾你影下相。1樓呢一度咧就係啲資料館嚟嘅。介紹下啱啱嗰條古宇利大橋啦，咁就喺古宇利之前嘅黑潮咧，唔知幾多嘅黑潮咧，出唔知乜鬼嘢咧，日文嘅鬼識解釋啊！自己上網 fact check 啦。佢有講喎世界文化遺產喎，呢個琉球王國。琉球咧，我發現咗咧係好多地方咧。喺沖繩咧都係有琉球呢兩隻字嘅。琉球咧就係代表以前咧有個國家喺呢一度嘅，叫做琉球國。咁就喺呢個1872年嘅時間咧，佢就係一個國家嚟嘅。就日本政府咧就將琉球國咧宣佈為日本嘅一部分啦。宣佈完之後咧，就將佢個國王咧變成咗琉球潘啊，即係俾個潘王位置佢啦。加上咧，佢喺1879年唔知發生咗啲咩事咧，經過佢第2次處分之後咧，就將佢咧變成一個廢除咗佢係一個國，即係一個縣市啦，變咗一個沖繩咁樣啦，即係冇得叫琉球乜啦，叫做沖繩咁樣啦，係啦，呢個都係維基。不過如果想再詳盡啲，可以自己再睇一睇。哇！其實成個島都係咁嘅啫喎。係啊，我哋啱啱食嘢，係咪呢度啊？係啊，好細嘅啫，後邊已經係種嘢民區啊，係咯。即係間種一橛叫做遊客區啊，呢一段。有啲嘢玩下食下。但係佢個島係咪真係咁靚，可以睇到咁淺水？係啊，咁誇張。應該真係可以睇到。2樓已經個景色係咁噶啦，有冇一啲黐線嘅感覺？2樓已經係咁。就咁睇下個景，幾靚黐線，仲要見到下邊啲海底。好大風，吹到頭髮都亂晒喺上邊，終於落翻嚟，就喺呢個塔嗰度，而家係1樓。咁就其實睇嘅時間真係好短，其實我覺得可以將萬座毛啊，同埋呢個海洋塔啊，同埋個美麗水族館咧 plan 埋同一個行程都得嘅，因為其實最長時間我相信係美麗海水族館咯，都有2個鐘行咗。呢度其實都未夠2個鐘，食埋嘢先1個鐘頭鬆少少，咁就可以 plan 同一個行程咯。但係就會好趕急咯。但係如果唔想咁趕急咧，就都可以分開，好似我咁，係啦，我就分開咗2日。如果你直接揸去古宇利島咧，就個半鐘。係啦，如果你揸咗去萬座毛，再揸去水族館，
再揸過嚟咧，其實你就可以攤分咗嗰個時間咯，即係唔使唔使2日都要用2個鐘頭過嚟咯。我已經 feel 到佢話勁呃喎！你呢個樣，呢個樣。以為係呢嚿，勁呃，欺騙我感情。我中意後面嗰啲多啲喎，有冇得淨係買後面嗰啲啊？係呢嚿餅。Thank you。試下個菠蘿味先。好甜喎呢個，但係清甜嚟喎呢個，好似食緊菠蘿咁喎呢個，好誇張。一隻 OK 喎呢個，你試下呢個，飲晒。你未飲㗎？咁冇味啊？好似食緊菠蘿。你都係啊？你都係咁嘅感覺啊？啱啱我已經飲咗少少，你話好似食緊菠蘿。因為佢真係菠蘿。哇，好好味啊呢個，好癲啊呢個。又好想買翻支，但係好壓重。咁靚嘅。好啊。你講緊我啊？錄植物之後，佢就逃離咗下份老豆嘅魔掌，就可以。而家咧，我哋就會去呢個愛心石度打卡，係啦。呢個古語利咩啊？愛心。唔係愛心石咩？你講開心。愛心石喎，大佬點聽書啊？好煩啊！呢條友點解變到咁煩嘅可以？我覺得成個古語利道咧，因為你梵蒂岡咯。你仲繼續講啲80年代嘅 get 啊？呢個唔係 get，呢個係事實。點去㗎？我唔識去喎。成日都串，好似我以前阿婆嗰啲地方咁。之後咧，無啦啦有個風發嘅生命石就可以喺台度收錢，收100 yen，收部車，幾唔浪漫呢件事。啱啱唔係話5蚊啫喎， 5蚊啫喎，係啊，都5蚊啫其實，但係幾唔浪漫咯件事係。哇！佢擺白蘭嘅喺度。係啊，啲地仲要喺石鋪嗰啲石喺度喎，一年喺度坐喺度收錢，買下水啊，種下花啊，朝頭早喺度種花，夜晚黑種菜。呢個家庭好緊係喎，香港人嚟嘅氣，大聲我同你都係家庭套裝一樣嘅，都係啊家庭套裝，好邪喎！呢一度步步為營喎，大佬，係見到啦，心形石，呢個就係古語利心形石，咩心形石？我而家真係心形啊！頂你！心形石喺邊度？個心形呢度。咦？我發現咗個秘技喎，佢踩翻去嗰啲腳印咧，唔會攝啲沙落去喎。會唔會前啲好啲啊？啱啱你行條嚟咗，真係唔好彩，睇下啲人。我行落啲先。我行到有沙入鞋就唔行，啲沙已經入咗到鞋裏邊啦。洗翻乾淨佢先。心形石，我都有心形石啦。打卡㗎咋呢度，靚嘅，係靚嘅，好似冇收入場費嘅。其實沖繩大把呢啲石啊，只不過咁啱似深深，之後啲人就慕名而嚟，行一行落去已經好攰啦。好啦，而家上翻車先，唔講咁多。幾好 feel。有情調喺度，農村風。
啊嗰啲。喵喵。好乖喎你。